各位心理學家、輔導員、弟兄姊妹，你哋好。咁就最後一堂啦。通常最後一個講員呢係叫做壓軸係最勁嘅，但係希望唔好令大家失望。其實唔係嘅，我舉手最後嗰個講，因為我今朝要翻工，所以我趕過嚟。今朝我都錯過咗，我就要睇翻。咁咧就我嘅工作就醫生啦嚇，臨床。但係就其實近呢2年咧，好多人話我去教會講道多過喺診所睇症。咁事實就係好似係好多嘅嚇，學校教會頭先羅弟兄即係我去教小朋友啊，教啲老師啊，教育局啊，好多都係而家青少年嘅情緒、抑鬱等等。咁我就幫香港大學就做防止自殺研究，同埋我都有啲教會係福音戒毒啊咁嘅侍奉嘅嚇。咁亦都好多時間係教書啦嚇，我哋醫學啦同埋神學院嘅教導我都有參加，只要我抽時間我都好樂意，包括巴拿巴我都有幫手教。咁其實就今日我希望唔好令大家失望，就係一個醫生好似你哋諗住，今朝都有醫生係孔醫生係。咁其實醫生你哋可能想聽啲好高科技啊、high tech 啊、醫學啊，咁其實我就可能會希望唔好令你哋失望。其實我就好貼地嘅嚇，我平時就唔會講啲好高深嘅嘢，但係好重要同埋好易明嘅，因為慣咗同啲家長啊、小朋友啊，甚至長者老人家去解釋。咁我今日講嘅嘢應該好容易明白，但係就個中就好多醫學常識、精神學常識、心理學常識。咁希望可以融會貫通。咁盧小姐，我好擔心，博士，我好擔心就一陣我咁雜亂呢，你都唔知點樣 round up。但係其實希望係俾大家有個預備，就係融會貫通嘅身心靈。甚至我哋嘅信仰、聖經教導係融會貫通，唔係抵觸，亦都唔混亂，亦都唔會模棱兩可嘅。火災、地震、天災人禍、疾病、cancer， 任何嘢都有壓力。但係我想提出就係升職加人工、結婚生仔、宣教、退休都有壓力。而家我睇嘅病人喺診所好多係升咗大學、畢咗業、考完 DSE 入大學出嚟做嘢、結婚做咗媽咪，跟住嚟睇醫生，因為原來爆煲。你睇下，我最近睇咗個結婚，原來結婚有50分嘅壓力指數，離婚都只係多少少73嘅啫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呢幾日香港係愁滿布嚇，即係好唔開心大家。但係你記住，其實我哋日日都好多，甚至正面嘅事都好有壓力嚇。你開公司、開鋪頭、做生意都有壓力。小朋友去讀幼稚園，小朋友出世都有壓力。原來放假都有壓力嘅，聖誕節、過年都有壓力嘅。包利是，以前啲人要去整年糕啊、包利是啊、派月餅呢啲都有壓力。原來係可以係好普世，同埋我哋點樣去處理面對係緊要過係咪冇晒壓力、冇晒災難、冇晒疾病、長命百歲。我哋信仰話俾我哋聽，人會終結，人會有病，人有順境逆境，不過喺上帝嘅神手裏邊嚇。外在內在，外在頭先講啦，就好多嘅壓力。咁咧原來身心靈或者身心係緊密嘅，好多嘅唔使西醫，中醫都知，護士亦都知，心理學家亦都好清楚。就算啲冇乜讀過醫科嘅人都知道，原來你緊張壓力就胃痛、胃出血，會內分泌、免疫系統會懵啲，會血壓都泵高啲，係嘛？皮膚所有嘢，尿頻、胃痛、甩頭髮、血壓高，全部都係我哋身心嘅關係。身心嘅關係即係身心靈嘅關係。一個人靈命唔好，心理都唔好噶啦。你同上帝嗌交，喺度埋怨上帝，離開教會，你嘅心理都唔係好正常。所以身心靈都係互通，就係咁解。頭先都有講員講過，原來我哋身體嘅交感神經或者自律神經係非常之重要，就係好似一架跑車，你幾時踩油，幾時收油，幾時較大啲冷氣，幾時較細啲冷氣。上帝個設計係微妙到不得了嘅。當你呢個系統失調，個冷氣壞咗，或者個焗爐個掣壞咗，你就會飆
飆汗、心跳、手震、氣喘，條腸會喐得好快，或者頭痛、頭暈、耳鳴、發脾氣、瞓唔到。咁呢就係我哋平時見嘅焦慮症就係咁噶啦。或者好似呢幾日喺大埔嗰啲人就係咁噶啦。而家就算有帳幕瞓、有冷氣嘆，佢都會咁嘅，心跳、氣喘、肚痛、胃痛。所以而家都好多醫生當值，我哋醫學會有啲機構都叫啲醫生去大埔幫手，有啲護士幫手。今日我哋講創傷，其實都同我哋呢個系統、呢副機器、我哋嘅跑車裏邊嗰啲零件好大關係。壓力嚟到呢，即係會出現就係會 hyperarousal， 即係水滾，架車噴煙水滾。我成日同啲病人講，而家瞓唔着、嗌交、發脾氣，而家湊仔湊到噴煙，就係好似架車水滾，一定要搞佢，揸慢啲。如果個 brake 壞咗，就唔該食藥整好佢。如果整好咗，你都係唔識揸車，就唔該揾啲心理學家，是但一位坐晒喺度教你教仔，教你做人。揸車揸好啲，唔好要揾整車師傅去整。我成日同啲病人講，我係整車師傅，整幾個月整好噶啦。不過你要再學駕駛班，要心理學家教你揸車。最慘就係今次大埔之後，居民或者係創傷嘅人，或者我哋頭先講細個創傷、大個創傷，你唔完全康復，個抑鬱唔醫好，或者嗰啲創傷嘅陰影成日跳出嚟搞你，你就好痛苦，就會咁噶啦。失驚無神就會啲回閃跳出嚟，跟住你就成日唔開心，成日瞓唔着，成日發噩夢，開始就會飲酒吸毒，或者係會行為會改變，去麻醉自己，變咗一個酒鬼，變咗一個食白粉食丸仔嘅人。我哋見好多人唔係淨係創傷，可能係成長唔開心、返學唔開心、婚姻唔開心，都會變成一個一係賭錢，一係飲酒吸毒，一係去滾。我哋講緊上帝俾我哋個腦出世嘅時候，個個都係一樣嘅，理論上係一樣嘅，但係有高矮肥瘦，腦都係有啲人係會啲分泌好啲，或者係天生個性格係勁啲。如果你養個狗，你就知狼狗同芝娃娃嘅性格唔同，或者同一隻poodle好唔同，天生嘅，但係有得訓練嘅。成長就係訓練啦。你去到嗰個馴獸師或者個教練好啲，或者個父母差啲，咁就有高低分別。性格嘅成長、長期壓力，即係讀書、婚姻、你嘅家庭，呢啲就係壓力啦。當呢啲壓力再最後一根稻草，本身已經抑鬱，而家再有個朋友喺火災離世，你就會爆煲噶啦。有啲人會唔想做人。我哋醫學上咧就知道，原來長期壓力就會導致啲分泌失調噶啦。咁在座嘅姊妹女性會容易明嘅，你壓力大就嚟結婚，好緊張考試，你啲月經都會失調噶啦。原來壓力大會影響個腦分泌，包括血清素、腎上腺素，甚至女性荷爾蒙。所以點解醫生我哋可以醫病，就係搞一搞呢啲荷爾蒙，個腦就會好翻即係要食藥咁當然你話輕微嘅唔食藥係輔導都得嘅，你放下假放鬆，做心理治療，做輔導，輕鬆翻唞下。減下壓，頭先講啲呼吸減壓又好，好多嘅操練或練習心理治療一樣可以改善呢啲血清素，即係等於一個女性佢考完試放鬆翻、開心翻，啲內分泌正常翻一樣，但係嚴重要揾醫生幫，呢啲就係因素咯。有時我哋醫生唔係淨係好似心理學家咁傾偈，有時要抽血有時我哋抽甲狀腺或者要睇下係咪啲內分泌問題，咁呢啲就唔多講。我哋講緊上帝俾我哋個腦袋裏邊啲分泌就主宰一切嘅，主宰你識唔識瞓覺，主宰你嘅記性集中力好唔好。所以心情唔好一定要揾心理學家揾輔導，你放鬆翻情緒，糾正翻，醫好翻你嘅心理問題，你嘅機能先會正常。好似呢幅圖咁，上面嗰三條橙色、綠色、藍色就係多巴胺、腎上腺、血清素。如果你正正常常身心靈係健康嘅，有瞓覺、有運動、有社交生活、有返教會，呢啲全部都正常嘅。如果唔正常，就會冇記性、緊張、情緒唔穩定，會焦慮、恐懼、發脾氣、冇能力開心。而家好多人咧冇能力開心，就係你同佢慶祝生日，
同佢去玩，同佢去一轉日本，開心少少，跟住翻嚟即刻唔開心。呢啲就係叫做冇能力開心啊。紅色嗰度冇咗快樂同埋開心嘅能力。當然你話去見心理學家會好翻嘅，但係如果見完心理學家都係好嚴重呢，要食藥加輔導，食藥加心理治療係嚴重嘅要咁醫嘅，輕微嘅呢，食藥都得，或者淨係心理治療都得。而家個即係指引就係咁。我哋好多人係創傷之後啊，條腦細胞就會好似橙色嗰度咁噶啦。頭先講完講就係上一代有創傷，而家我哋呢一代有創傷，嗰個腦細胞會縮水嘅，某啲地方會縮水嘅，所以記性會差，情緒會差。如果身心靈康復呢，就藍色嗰度，心理治療或者抗抑鬱藥，或者你總之係康復嚇。做運動、休息、足夠睡眠，條腦細胞就會大翻，就會好翻㗎啦。無論係抑鬱、焦慮、失眠同埋創傷等等，我哋講緊唔係創傷，唔係怕咗去大埔，唔係怕咗住高樓大廈咁簡單。最驚就係咁，瞓唔着、翻唔到工，唔想讀書，唔想去外國，唔想移民，唔想孝順，唔想同老婆去玩，唔想親子。即係呢啲就會破壞家庭、破壞生命、破壞你嘅將來。咁邊個最開心呢？魔鬼係啊，魔鬼唔係醫生，唔係博士。我哋呢啲錢唔會賺。我哋最唔想人咁樣去跌倒、軟弱、墮落啊！我哋最知道魔鬼最中意咁。你最好打老婆，最好吸毒，最好打仔，最好唔想返教會，魔鬼就拍手掌。所以無論創傷，無論你行為沉溺，無論你抑鬱，無論你大病都好，魔鬼好開心。所以我哋一定要身心靈都健康，去榮耀神，去見證神。沉溺唔好睇少，好多係抑鬱沉溺，好多係壓力導致嘅沉溺，亦都有啲人係性格天生好中意沉溺嘅，由細至大都中意沙沙滾嘅，亦都有好多係創傷後沉溺。我哋見好多女士係性侵犯之後變咗走鬼。我有個女病人就係產後之後食白粉，因為佢產後抑鬱啊。咁人哋介紹有個衰朋友介紹佢食白粉，佢咪食咯。即係產後變咗一個食白粉嘅人都有嘅。婚姻唔開心會沉溺。上帝嘅設計係令我哋個腦識得開心、識得快樂、識得滿足，同埋有記憶。即係你食過呢隻好貴嘅雪糕，你好記憶，認得個牌子就想食。你飲過嗰隻紅色嘅汽水，以後你見到 Coca-Cola 你就想飲。你見過你同你老婆、男朋友、女朋友，即係仔女開心嘅呢，你以後好想見到佢。上帝係俾我哋有能力 reward， 有滿足感、有記憶、有追求、有動力去重複去做同一樣嘢。日日都係返同一個屋企，日日都係攬住同一個老婆。日日都係攬住你嗰隻狗，日日都係玩你嘅 Lego， 日日都係食你最中意食嘅白粥油炸鬼。呢個就係上帝設計，我哋先生存到嘅。唔知大家有冇感恩呢？如果你唔識呢，你 Day One 已經唔食奶噶啦，唔食奶瓜得噶啦 BB。上帝設計我哋係識得追求溫暖、滿足感、快樂，但係我哋人類就好聰明，小聰明。頭先講原罪或者叫罪性，我哋中意用啲超技術。我唔中意讀聖經，唔中意查經，唔中意返教會，我中意打機。我唔中意食雪糕，唔中意飲可樂，我中意吸毒。我中意食白粉，我中意飲酒。我唔中意拍拖，唔中意老婆，我中意去睇鹹網，中意去滾。原來毒品、沉溺呢啲全部都會越嚟越吸引，好似小朋友。唔係好中意睇課外書，唔係好中意做練習，唔係好中意補習，係中意篤手機，中意上網，咁啊會依賴上癮，破壞你嘅生命。所以創傷後，如果你嘅情緒唔調適，大埔嘅居民或者一啲創傷嘅人，我哋唔去輔導幫助佢哋，佢哋就算唔去自殺，唔去失眠，唔去跳樓都好啦，可能會嗨咗呢啲。我哋希望避免。一個好地地嘅正人君子可以咁嘅。Why good people do bad things？ 當我哋喺逆境、喺困難、喺沉重壓力底下，
冇人去扶持，冇人幫手，或者你離開教會、離開上帝。Good people do bad things， 即係就算鄭博士同廖醫生，如果我哋離開上帝，我哋唔同人自己病埋，自己諗辦法，可能都會行差踏錯。What bad men do what good men dream。頭先講原罪，原來我哋一唔小心、一放鬆、一離開上帝，我哋就會做衰嘢㗎啦。原因就係我哋日日都諗緊衰嘢嘅。亞當同夏娃都日日都諗緊衰嘢嘅。我哋自己做自己嘢，唔好理上帝最好。上帝放我哋放我哋假啊！我唔使見到上帝啊。好似有啲弟兄姊妹就係禮拜日就去做基督徒，禮拜一至禮拜六就我冇所謂嘅嚇。咁就好危險㗎啦！一離開上帝，可以做壞事，可以去貪心，可以去接觸啲唔好嘅嘢嚇，去做一啲上帝唔喜悅嘅嘢，千祈唔好。咁我就頭先講啦，我係幫手福音戒毒，亦都我嘅工作日日都做緊戒毒、戒酒、戒毒品、戒賭錢、戒色情等等。原來保羅已經講咗㗎啦。好多嘢可以試可以做，但係都未必樣樣有益處。呢個就係好重要嘅一個邏輯或者一個原則。呢個 Bosco Lee 係我個侄仔，佢喺美國做傳道。咁咧佢就話：今日就講沉溺啦。我今日講創傷。頭先我講創傷，好多人會沉溺嘅。喺外國好多創傷嘅軍人啊，即係喺集中營或者係俘虜翻到美國，以前越戰嗰啲。個個都變咗食白粉，個個都打針，個個都吸毒。原因就係佢哋生無可戀，冇樂趣。毒品俾到佢唯一嘅樂趣。我哋基督徒好多時都好想有呢樣嘢嘅，最好放假。上帝我而家唔侍奉，我唔返教會一段時間，我自己做自己嘢。我離開上帝去試下啲平時我唔夠膽試嘅嘢，千祈唔好咁做啊！一次意外可以致命。所以身心靈好緊要，好緊密，亦都唔可以。我淨係照顧健康，我要食好嘢，我去揼骨，我去美容，但係忘記咗上帝，冇咗靈命，亦都唔會健康嘅。呢度講冇咗好嘅心理學家教你嘅方法，你唔去做，你唔去跟進，你嘅心理唔好，你嘅靈命都會打垮嘅。我未見過一個心理好正常嘅牧師可以牧會牧得好好。調翻轉，佢心情唔好，瞓唔到，或者佢嗰排係好多壓力嚇，即係屋企有事，佢嘅靈命、佢嘅講道都會走樣。身心靈係好緊密。咁點樣去預防？點樣去做好自己本分呢？或者我哋點樣教好啲災民點樣做好本分呢？一定要見人講嘢，一定要輕鬆，有活動有運動。就算而家喺個災場嚇，喺度即係瞓帳幕都好，你都要同我哋傾偈，去俾翻啲興趣活動，唔好淨係睇新聞，唔好淨係等人去幫你自己。咁啊，最好就係睡眠足夠啦嚇，即係冇咩人係長期失眠係可以健康嘅嚇。我哋以往講好多看更啊、空姐啊、一啲返夜班成日輪班嘅人健康會差啲嘅，所以嗰啲人一定要飲食健康，要做運動，要開心先至長做長有嘅嚇。所以點解咁多人係好多醫生都申請我唔做啦，退休啦，或者係半職啦，但係有啲醫生係要夜晚當嘢嘅，有啲部門啊嚇。你估到邊啲啦嚇？即係夜晚生仔啊，夜晚要做手術嗰啲，係要好小心嘅，好多時都會健康唔好嘅，瞓覺唔足夠。呢6樣啦嚇，我講埋個答案啦。第7樣大家估唔估到啊？就返教會啦嚇，或者信仰嚇，堅持信行操練信仰生活啦嚇。7樣，呢幅圖就係俾未信嘅基督徒睇嘅。做運動原來可以醫病嘅，唔係淨係揾心理學家，唔係淨係揾廖醫生，唔係淨係食開因為藥。原來做運動可以醫病嘅，醫好你嘅抑鬱、焦慮、脾氣、神經質、你嘅疲倦、你嘅冇記性、你嘅情緒低落。原來做運動係肯定係會幫到腎上腺同多巴胺。頭先講就係腎上腺、多巴胺、血清素呢啲係上帝俾我哋，但係如果我哋唔夠呢啲，即係你架車唔夠偈油，你就會唔掂噶啦，喐唔到噶啦。做運動可以喐翻。
呢幅圖咧就係講呢3隻嘢：腎上腺、血清素、多巴胺。我相信心理學家都好肯定㗎啦，就係做咗心理治療，你呢啲分泌都會正常，呢啲功能都會正常嘅。咁啊，要做幾多呢？即係好快講啦，一個禮拜3次30分鐘帶氧運動就已經足夠。你話我要做7日嘅咧，冇人阻止你，不過唔好嘥時間，一個禮拜3日得㗎啦。3日已經有足夠嘅抗抑鬱效果，但係嗰30分鐘係要氣噓氣喘啊、飆汗啊、心跳啊、上氣唔接下氣先得㗎，即係要跑步啊、游水、單車或者實行樓梯啊，或者跳讚美操，有冇人要跳得快嗰啲讚美操嚇？唔好扭下嗰啲嚇。咁咧就30分鐘已經得㗎啦嚇，因為好多研究發覺5日同3日同1日咧，3日同5日都一樣咁好，所以慳水慳力。香港人最中意就係效率，做少少。瞓覺瞓得唔好就一定多病、蠢啲、危險同埋會做錯嘢嚇，唔掂嘅嚇。瞓得好就調翻轉，所以我哋好多病人咧，特別係睇緊心理學家嗰啲咧，我嚟到我唔開抗抑鬱藥㗎啦，已經都好咗七七八八，淨係開少少安眠藥，未必係會上癮嗰啲安眠藥，可能開粒抗敏感藥，總之打暈佢，夜晚瞓到已經好翻㗎啦。即係你無論你去飲咩中藥好、西藥好、安眠藥好，或者係總之令你眼瞓嘅藥，只要你瞓到，或者總之你用好嘅方法放鬆，或者係一啲操練，總之瞓到就得㗎啦。因為瞓得好咧係好緊要啊。咁啊，今日時間所限，我唔講太多，但係最好咧就係日頭唔好瞓咁多晏覺，最好就係定時定候，同埋你好想影啊？咁咧，我哋會影翻俾大家嘅嚇，同埋盡量就係培養瞓覺嘅氣氛啊！即係你去半島酒店都要熄咗燈，有蠟燭，鋪台布，你先覺得好好食。瞓覺都係換睡衣、刷牙，聽下音樂，較暗啲燈，最好就揭下聖經，即係培養心理心情，同埋製造一個唔好太緊張嘅氣氛。最好晚晚都係睇嗰篇詩篇嚇，你唔好睇啲太激嘅嘢，睇下睇咗哇打仗，或者睇下睇咗啲好精彩嘅內容。最好晚晚都係睇嗰一兩篇詩篇，睇完你都覺得大衛講完，我好悶啊，想瞓，咁冚埋佢瞓覺。咁咧就補腦咧就好快講啦，即係腦神經頭先講營養啊，最好就 Omega 3，即係奧米加3嗰啲叫做有益嘅脂肪，就係魚、橄欖油同埋牛油果。咁所以地中海飲食係對腦最好嘅嚇，乜魚都得嚇。條腦細胞頭先講啊，大翻靚翻，好似擠咗計有。無論做咗心理治療、做咗運動、食咗血清素，都會大翻嘅條腦細胞啊。咁你想落多啲肥料啊，嗰棵腦細胞會生得燦爛啲咧，就食多啲魚。頭先講啦，你甚至你買 Omega 3嗰啲藥丸啦，果仁啦，除咗花生嚇，所有果仁除咗花生，咁就同埋少啲壞腦嘅食物，即係所有壞嘅油，豬油啊，啲花生油、粟米油啊，或者一啲好唔健康嗰啲油，就盡量少食。好，咁咧就第7啊，頭先記得宗教信仰原來係會減少自殺，呢個都人所共知嘅。我哋通常講就係冇宗教、冇家人、冇工作、冇錢嗰啲人就容易高危嘅。信仰生活呢個係10幾年前有一個國際會議我 present 嘅嚇，每次去教會我都攞翻出嚟講，就拋書包就等你哋唔好諗住係冇賣花讚花香。原來信仰好緊要，信仰會開心啲，快樂指數會高啲。如果香港全民信主嘅呢，我哋唔會渣過菲律賓噶啦。我哋而家嘅快樂指數係超低嘅嚇，喺西方社會嚟講，我哋超低嘅嚇。抑鬱同埋少啲，個壓力會縮細嘅。當你兩個人一齊炒魷魚失業，信徒嗰個就唔會跳青馬大橋噶啦，冇信仰嗰個好難講。另外就係會少啲自殺，少啲快啲康復，
同埋少啲飲酒、吸毒、嫖妓、賭錢呢啲。我相信所有心理學家，特別在座嘅基督徒心理學家都好明㗎啦。兩個病人入嚟，一個冇信仰或者其他異教徒，一個基督徒，肯定信徒嗰個醫得快啲嘅。人哋做12次，可能6次好返㗎啦，賺少好多錢。我親身經歷，我見親啲牧師啊、基督徒入嚟咧，食2-3個月就醫好，拜拜。哎呀，醫生唔睇啦，新年我好返啦咁。如果異教徒咧或者冇信仰嗰啲就耐啲嘅嚇。咁啊就當然唔緊要啦，又係我好開心，快啲好啦，同埋發個腦都會健康啲嘅，大厚啲嘅。信咗主之後，有信仰嘅人個腦會大啲嘅。你睇下隔離左右個頭係咪大過普通人？即係會大啲嘅嗰個 grey matter 大啲嘅嚇。好，咁咧就我最後咧就講幾張 slide， 就係提醒大家，就係無論係啲負面情緒、憂慮、抑鬱都要交晒俾上帝，唔好諗咁多。將來嘅事預備咗就夠啦，唔好諗咁多。你棟大廈唔係裝修緊就唔好諗會火燭，唔好諗咁多。要火燭都上帝會祝福你嚇，唔好瞓唔着。咁咧就盡量就諗好嘅嘢，諗有嘅嘢，諗上帝嘅祝福。就算而家冇嗰啲嘢，你都記住上帝仲有留翻好多嘢俾你。你失去咗一啲嘢，上帝都仲有好多嘢祝福你。多謝都多謝唔切。其實今次事件都提醒我哋嘅，你有冇多謝過上帝？從來冇俾你屋企火個燭啊！即係我唔知有冇人諗過。即係如果我 cancer 啊，我有冇多謝上帝過去50年冇俾我 cancer 啊？我哋而家見好多10歲8歲都 cancer 嘅兒童癌症，我哋有冇感恩過？多謝上帝，我60歲先 cancer。我哋真係要咁做嘅。上帝，你令到我跌錢都係跌咗1000蚊，唔係跌晒成副身家啊！我俾人都係呃咗。最近我個弟兄咧俾人呃咗半身家，喺個電話度呃咗，佢係咁篤，佢感恩啊！好彩，我翻去計翻條數，佢話原來我冇咗1/3就感謝神。佢好蠢啦，當然佢以後唔咁傻信人啦，但係佢感恩啊識得，所以佢唔使食藥啦，好翻啦已經。希望咁啦，我哋基督徒最叻咧就係第4同第5啊！我哋已經比好多人好好多噶啦，我哋而家嘅冇打仗啊，我哋比猶太人、比巴勒斯坦、比以色列、比烏克蘭、俄羅斯好好多啦。即係我哋有冇咁感恩咧？啊，就算我哋今日躺喺病床裏邊，我哋有冇感恩？就係第5，就係最差嘅日子會過去，上帝會幫我幫到最後嗰日，接我走都好，有永恆，有永生，有將來美好甜人生嘅精彩先至係將來開始。我哋提醒自己，就算而家90歲、100歲都要開心，常常喜樂。咁咧，原來我哋有得揀嘅嚇，有得揀嘅。你可以揀開心，揀唔開心都得嘅。今日落雨，你可以揀開心嘅，落雨都開心咁。或者落雨都唔好唔開心，原來可以提醒自己唔好唔開心。今日喺講台講錯嘢都唔好唔開心。我叻過你哋啦，我讀經我有得讀啊，讀錯都好，我都原諒自己，記住咁樣。咁就講完㗎啦，我差唔多嚇。咁就因為時間關係，咁咧就會印晒俾大家睇嘅。咁提醒大家就係無論如何，記住就係倚靠神，黐住上帝，黐住信仰，半步都唔好離開。人哋叫你改名轉運嚇。去咩廟幫你求咗簽，你唔好再喺度翻工，唔好再喺教會侍奉嚇。即係你千祈唔好信異教，因為上帝好 jealous 嘅，上帝唔中意人拋棄佢嘅。你離開佢，我做第二啲嘢，上帝嘅祝福就離開㗎啦。所以唔使諗，一定跟住上帝，一個禮拜7日都跟住嚇。咁就好似呢幅咁樣，我哋無論有逆境、有災難、有抑鬱、有挫敗、有軟弱都好，一定要提醒自己。我哋一齊讀就完結。今日我呢30分鐘嘅分享，預備起。我是葡萄樹，你們是枝子，常在我裏面的，我也常在你裏面。人就果子
因為離了我，你們就不能作什麼。最後一張 slide 就係總結，就係呢個喜樂的心乃是良藥。你唔喜樂嘅呢，你嘅骨就會枯乾，你嘅心就會血壓高，你嘅腸就會胃出血，你嘅皮膚就會濕疹，會唔講啦嚇。即係憂傷的靈係一定係唔可以發生，一定要喜樂。無論而家香港、世界，你嘅將來，你嘅身體發生咩事，都要跟住神，神會幫你祝福你。多謝大家。